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個 channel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今日咧我就會整 bubble gum，不過係假嘅 bubble gum，我係自己整出嚟嘅 bubble gum。呢個咧我上次已經喺上一個 shorts 度已經話咗俾你聽點樣整㗎啦，你翻去睇下啦。咁我係用嗰啲 label 嘅，今次都係用嗰啲 label， 只不過會詳細啲話俾你聽嘅步驟，因為咧嗰個 short 就自己做咗2分幾定唔知3分幾鐘嘅啫。所以今日我會做詳細啲。我要剪開呢一個，我頭先已經剪開咗一半，因為咧會有啲嘥時間，咁所以剪開咗一半，然後要剪開呢度啦。記得入邊有好多 bubble gum嘅，只不過要剪。我係用呢隻嘅 bubble gum 嘅，頭先都係用呢一隻嘅，所以咧小心啲就得啦。跟住可以用手嘅話就最好用手，最尾洗翻手啦，係冇問題嘅，洗得甩就得㗎。跟住我哋要首先剪開晒佢先，呢度要剪開，但我唔會食翻㗎啦，因為呢度係已經係唔可以再食㗎啦。跟住咧，仲喺度剪多一個嘅，方便去攞嘅，咁樣就會開咗一個大口。跟住我會見到呢啲 bubble gum 啦，跟住我哋要拎出嚟嘅，拎 bubble gum出嚟。我哋咧啲 bubble gum咧掂咗啲口水嗰啲嘢咧，就會變成一個正常嘅 bubble gum，因為呢啲係呢啲係本身佢嘅形狀嗰啲。咁而家我都係用緊手嘅啫，因為呢個係 prank， 都唔係真會食嘅。記住啦，呢啲 bubble gum咧係唔食得落肚㗎，因為你已經用手掂過啦。我係用嚟 prank 嘅，即係差唔多食我就話哈哈 I got you， 咁就可以㗎啦。總之唔好等佢真係食到啦。我哋要咧裝少少嗰啲用得啲嘅。咁呢度仲有好多嘅，咁我哋可以再用，因為我而家整咗少少出嚟嘅啫。因為呢個唔係太多，咁所以我要，因為頭先嗰個唔係太多，呢個多啲，我要整一整。手污糟唔好掂，唔好掂一啲，唔好掂其他嘢，可以掂嗰啲 bubble gum。不過如果真係好黐咯，好似我咁，就唔好掂其他嘢啦。跟住我就會喺嗰度再開多個口嘅，開多個口嘅。得啦！我隻手而家好黐水咧，咁樣做，因為咧都係為咗 prank 嘅啫，一件事情。我最好唔好等啲人入嚟，因為咧如果佢睇到我咁樣嘅，佢永遠唔會入嚟呢間公司咯。OK， 咁我再擺入去整個 prank。有冇人喺度咧？出咗去。哦，好啊。幾時翻嚟？15分鐘好。OK，唔該。跟住就整好。頭先有個人問我，佢有冇人喺度？跟住佢出，我就出咗去買嘢。呢度差唔多清空晒。我隻手而家好黐粒粒，一間一定要洗手。我未試過整呢手工咁黐粒粒嘅隻手，因為黐粒粒加黐粒粒咁黐粒粒。可能你唔明我講乜嘢，但我自己明自己講乜嘢就夠啦。我隻手，我自己整咗咁多出嚟啫。唉，咁我哋可能要小幫手啦。因為呢個咧並唔係白色嘅 bubble gum啦，咁我哋要加啲水落去，再用呢個匙羹去 mix 嘅。咁你要等我一陣，而家去攞一陣水，你哋可以咧整多一陣先嘅，因為你可能未整好，我就整好晒㗎啦。
如果你哋想整嘢就要整啦，你哋唔想整都好，都喺度等，好快嘅啫，5分鐘，唔係2分鐘左右啦。大家攞個杯。咗啲水啦，呢度。咁我而家就要擺翻落去個煲度啦，個煲唔係煲啊，係個碗。咁簡單，擺少少得㗎啦，一滴加啲。咁我用個時間 mix。整佢一嚿嘢一撇嘢，而家冇咁黐啦，咁可以咧喺手上度拎啦。正常嘅 bubblegum size 就應該係頭先我拎個扎嘅啫，如果唔係嘅話都唔緊要。不過而家係整到佢冇咁 sticky，不過佢仲係超級黃，我要整佢白啲。咁我而家就會搓圈圈啦，因為我都即係對下先，即係咧可能我真係整唔到佢白色咯，咁我就唯有我頭先斟咗好多水咯，跟住我就要咁樣用波波，然後擺入個水裏邊，1、2、3、4、5下咧，佢都冇乜變化嘅話咧。唉，真係冇乜變化，可能我要塗白色油落去。不過你都知咁樣做係 ，Oh my gosh， 可能都唔係幾咩咯。咁我可以擺，然後即搓，跟住咧你哋係一定唔會知嘅，因為 prank 嚟噶嘛，咁都可以食得㗎。呢個先唔可以食得。啲蜜唔可以食得，咁我喺上面加啲蜜落去，等我哋可能。啲蜜少蜜啦，咁樣加落去，加少蜜落去。咁已經有細菌，佢哋就永遠唔可以食㗎啦。佢哋睇唔出嘅，太少啦。除非咧，佢隻眼咧就好，我都唔知點講。即係話佢哋隻眼咧就好細心咁樣望住係咪 prank 嚟㗎咁樣咯。咁佢先會咧知道我擺咗蜜落去，咁我擺完之後仲要點一點水嘅，跟住我會再搓個圓圈啦。但係呢度藍啲槍位已經好滑啦，我要咁樣搓啦。咁跟住我哋搓到 Oh my gosh 跌咗落去，跌咗落地就更加唔可以食。而家我整到佢污糟啲啊，反而係更加污糟。咁清水洗一洗佢先。My gosh！ 跟住咧，哇 ！Oh my god！ 跟住咧，快啲要好快咁樣清潔啊，咁咪啲水你就會知道個後果係點。跟住我整完啦，我仲要用紙巾抹一抹，因為唔可以咁濕，因為而家已經唔黐啦，咁可以仲去用紙巾輕輕地咁樣抹一抹啦，唔好咁大力喎，咁大力就會黐翻噶啦。咁而家都可以搓球噶啦。又跌咗落地下，點解次次都跌落地下啊？又要浸水，我真係唔想次次都係咁咯。已經嘥咗好多時間，咁佢哋而家好明顯咁睇到，又跌咗落地下嚟咯。我又要沖水，係咪要沖10000次啊？搞掂咁，我而家佢應該好明顯咁睇到，我其實
佢已經污糟咗㗎啦，好明顯咯，大佬唔想。佢盡緊力去整好個 prank， 整翻完美，唔好有咁多甩漏，我真係冇諗過會咁，輕輕力咁樣洗一洗。搓，如果可以搓圓形啦，跟住我就會拎呢部出嚟啦。我拎一張呢部喺度，用呢部搣一張先，擺你個假嘅bubble gum落去，佢應該會黐實咗佢，去 roll， 咁樣 roll 佢。咁要擺兩層嘅，因為我呢個bubble gum大少少，咁咪可以我要擺兩層呢啲。不過呢就都唔係太明顯嘅啫，都可以 prank 到嘅，都 OK 嘅。咁有個適合嘅 size。跟住我要攞多兩張bubble gum咁樣喺上同埋下邊咁樣黐住佢，咁確保佢咧唔會有嗰啲甩漏啦。咁我咁樣黐住佢，咁樣咧，咁黐住佢，flip 呢度咁樣都黐住佢，盡量黐住晒。就冇乜一漏㗎啦。咁如果仲睇到嘅話，可能要多一張呢個。我真係唔想要生咁多呢個上去咧。盡力唔好生呢個，因為呢個已經係面，所以個面要做得好鬼清楚。如果你做得唔清楚嘅話，就好大件事啊！所以呢個係最擔心嘅步驟，就係個面。我就做完一個bubble gum啦，不過呢個bubble gum唔太完美，因為有啲甩漏啊。因為呢個係我未吹過嘅bubble gum，我吹過嗰啲bubble gum。係啊，唔夠啦，將口膠。呢兩下咧，聽日。